呢位石今日嚟到熱波所呵，終於唔使去 KL 咧嚟食呢個心心念念嘅日本烤肉啊！就係一間咧乾杯焼肉乾杯日式燒烤，食嘅咧就係一個原汁原味嘅燒肉啦，之後佢哋肉咧係冇醃過嘅，再點上佢哋自製嘅烤肉醬同埋鹽咧，真係好正下嘅。呢度嘅肉類部位咧係好多噶，我哋咧就點咗一個牛同埋豬嘅套餐，再加上牛脷同埋料飯之人就呢度全部啦。佢哋用嘅豬咧就係伊比利豬啦，葉列 call 啦。套餐入邊咧就有一個梅花肉、松板肉同埋呢個辣條。至於牛肉套餐咧就有辣條、五花肉同埋沙朗嘅。睇個火上燒肉，聞到個味道咧都流晒口水啊！除咗普通嘅燒肉醬咧，你哋都可以叫個無菌蛋，再加上燒肉醬咧，食起嚟咧別有一番風味啊！包菜咧呢個經典食法咧就唔使講啦，一定好正嘅。如果要飽啲嘅咧，去叫個月子飯啦嚟配燒肉食咧都好好食。仲有呢度嘅蒜香炒飯同埋一個泡菜燒肉飯咧都可以食一食，唔錯噶。最尾咧再嚟翻一個馬斯馬魯甜品咧就好正咗。食燒肉咧點可以少咗啤酒咧？推薦大家 Suntory 真係好正呢個。好啦，menu 又放 comment 啦，揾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